Hello，大家好啦！今日就想同大家拍翻2018第一條 Squishy haul 啦，係啦，咁而家就即刻開始啦。首先咧就買咗 Chara 嘅呢一個 flat 啦，咁佢嘅質地咧係好 soft 啦，但係又好厚實，係啊，咁就係呢個。之後咧我就買咗一個呢啲 low flat 啦，咁佢係超濕超 squishy 啦，個質地係超正咯。然後就講下我同一個 seller 買嘅 Squishy 啦。咁就得3隻嘅啫，咁第一隻咧就係呢一個 Squishy 分嘅 Jumbo Pose 啦。咁我唔知佢有冇開過啦，但係我諗我唔會開啦，佢有開過啦。咁但係佢係超 Squishy 嘅，不過佢個色咧就黑咗啲啦，唔知點解。但係超 Squishy 啦，係超慢都帶唔到上去，所以我覺得呢隻係好正嘅。然後咧就有一個 Creamy Candy 同埋 Ponymoral 嘅 Squishy 啦，就係燈粒啦。咁呢隻淺藍色咧係我覺得入面最靚嗰隻款嚟嘅啦，咁係超濕超 Squishy。然後仲有一種好香嘅糖味啦，所以就係勁正。咁喺個 seller 最後度買嘅咧就係呢個好細嘅 Pretty Creative 嘅 Hamburger 啦。咁佢有啲粒芝麻，咁上面啲芝麻其實我唔係太中意。係啦，真係好 squishy 啦，都好 soft 啦。咁我其實唔係幾想黏喺上面嗰度咯，因為有啲芝麻，我覺得有啲恐怖啦。咁我諗我應該，其實我貪佢平，所以買3隻啦。咁就係呢個啦。之後買咗一個 Chara 嘅 black 啦，咁就係細細個啦，好靚，亦都超 soft 超 squishy 啦。咁佢都做得勁精緻啦，但係上面個絲帶應該唔知點解俾我整甩咗啦。然後有一次咧行 DIY 嘅時候咧，就喺入面度揾到呢個蜜糖樽啦，係咯，佢係勁靚。我嗰次睇人拍片勁想要呢個，咁係有 license 啦，就係呢個。咁咧佢個實物其實咧都帶有色差啦，喺個鏡頭影落嚟，好 soft 好 squishy 啦，個質地都係好厚實嗰啲嚟嘅啦。咁黏落去咧係勁正。呢個係Mother Garbage 嘅 Toast 啦，咁佢就冇咗 OP 嘅，但都好 squishy 啦。呢個陶瓷餅啦，咁就已經俾我攣到 full 晒 crest 嗰啲咯，但係咧係勁平呢個價錢，所以我都好捨得攣呢一隻啦。跟住有呢個 Tanker 啦 ，Market 係超靚，其實都好 squishy 啦。有一隻好香嘅豬啦，咁我覺得佢新出嗰隻牛牛好似唔係幾靚，但我睇下可能遲啲會買埋翻嚟啦。有一個 Slim Bun 啦，咁呢個係新買嘅，係啦，咁之前嗰個都係 sell 咗出嚟。即係有呢個鬆弛紅嘅甜筒啦，超 squishy，係呢個牌子好正。之後有呢個 Sammy 嘅 Cupcake 啦，咁佢係其實我唔知呢個咩色嚟咧。我純粹想買一隻翻去玩下，但係佢嘅 quality 冇咁好啦，我覺得之前嗰啲會靚啲啦，同埋會好啲啦啲 quality。咁之後咧就有介紹重頭戲啦，咁係超開心啦。咁咧就係有啲大啦嗰啲，係啦，咁就係呢堆啊。咁我逐一介紹啦，咁係勁開心啦。咁首先咧就有呢一 set 啦，咁講咗呢個正色先啦，咁佢係最 squishy 嗰一隻，好 soft 好 squishy 啦。就係呢個色嘅，跟住咧就係呢個啦。咁呢個係買錯咗，因為我喺格仔鋪買咧，呢個係買一個。咁然後佢就用一個幾靚嘅包裝袋裝住啦。咁我就買咗。咁點知原來打開原來係舊版呢個咯。咁呢個就有啲石㗎。咁但係我可能會買埋一個，買嚟第二個啦。即係新版。跟住就有呢個啦。咁呢個都係新版，粉紅色啦。然後咧就有呢個啦。呢個都係 soft 嘅，不過就冇粉紅色嗰個咁正。跟住有呢3個 puff 啦，咁首先就有呢個雲呢藍嘅啦，咁係好 soft 啦，都好 squishy 嘅。然後就有呢個黃色啦，但我唔知佢咩。咁佢全部都做得勁靚啦，我想講。之後最後粉紅色呢個咧都係最 soft 最 squishy 啊。跟住介紹2個紅 tag 嘅 squishy 先啦，咁就有呢一個啦，但係2個我都唔係好中意啊。
因為咧呢個一買翻嚟我冇 check 清楚啦，咁係有 crash 嗰啲啦。係啊，最先好似有 crash 啦。係咯，但係都幾 soft 幾 squishy。咁所以如果佢一開始唔係咁有 crash 嘅話，我應該都幾中意啦。咁所以呢個咧係唔好咯，唔開心。跟住咧就有呢個啦。咁呢個係因為太正嘅關係咧，我就整到佢個 OP 唔見咗啦，加有 crash 啦，我整到佢。係啦，就呢兩隻啦。然後有呢兩個菠蘿片，咁就係朱古力味啦，同埋vanilla味，唔係白朱古力味咯。唉，講嘢講到我傻咗。跟住都有呢個新版嘅蟲蟲包，但係佢就好黑咯，因為你買嗰陣時佢冇得避。睇下 soft 啦，咁就隨便揀咗一隻就係咁嘅，即係有呢個豬仔包啦，咁呢就係舊版嘅，咁啊好正啦，咁我遲啲可能會買多啲 Cafe Dien，因為我入咗 Cafe Dien 個坑，跟住有呢一隻手指餅啦，應該都好難揾到咁新嗰啲。然後仲有一個 puff 啦，都係舊版嗰隻啦。其實我冇話中意新版定舊版，我覺得兩隻都有啲 squishy 靚咯。但係新版嗰個 package 就真係好唔正。我最後咧就同人哋 trade 咗呢個馬卡龍啦。咁其實佢個色咧就，如果望真啲其實都 OK 啦，唔係咁醜樣嘅啫。係啦，咁我今條嘅 haul 咧就係咁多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